大部分人嘅學習都錯誤咗啦。點解我哋會咁樣講？因為成個系統都錯咗啦。舉個例子嚟講，我哋通常點樣去學習英文嘅呢？就係透過專心去聽老師去講啦。一日係咁，兩日係咁，我哋都會覺得 OK。咁但係如果一個學生用12年嘅時間都係咁樣學嘅話呢，個效果會非常嘅低嘅。首先我哋必須要問，我哋嘅大腦中意我哋點樣去學習嘅呢？傳統嚟講，我哋會比較注重輸入。簡單嚟講，就係老師講，我哋聽。咁但咁樣嘅學習果效係非常低㗎。我哋嘅大腦其實中意我哋唔單止有輸入，甚至要有輸出。輸出嘅意思就係透過同人分享，又或者一啲寫作嘅訓練，將你所學過嘅嘢咧學以致用。有適當嘅輸入同埋有大量嘅輸出，我哋嘅學習成效就會大大提高啦。希望今日幫到你。